各位，咁我其實咧就想分享我個經驗啦，即係喺呢個疫情啊或者緊急嘅危關嗰陣時咧，就教你急救嘅方式。好似有啲人咧發高燒高得好緊要，未必你去到醫院，或者係你食完啲退燒藥都唔得，就有一個好簡單嘅方法，就係喺隻耳尖度放血啦。點解咧？耳尖放血咧，入邊令你嘅你個身體個熱力咧散開嘅。因為我哋試過好多次，因為我讀中醫老師都咁教，咁我想少少分享係最危急嗰陣時啦。如果咁變咗降溫咗幾度之後，如果你仲有需要，梗係要睇醫生啦。咁我哋麻煩啦 Clement 幫我示範點樣放耳尖放血啦。首先就要消毒啦。嗰啲針咧，我哋通常咧就係用糖尿病針啦，或者如果真係屋企乜都冇，咁啊唯有咧就係用嗰啲連衫嘅針啦，即刻用啲消毒藥水啊，或者啲 alcohol 抹一抹，跟住就開始隻耳仔又抹一抹，跟住就消毒啦。隻手啊戴手套咯，全部安全。OK。